分開咗之後，麥兜日日都去麥麥最鍾意嘅書店坐低睇書。書店老闆忍唔住咁問：你係咪想等佢返嚟啊？麥兜就搖一搖頭，就講啦：唔係啊，我想睇下有啲咩書可以教我點樣唔好再諗起佢啊。老闆就拍一拍佢個膊頭，就講啦：呢度係賣書，唔係賣心藥啊。麥兜就嘆咗口氣，轉身就拎起一本書，叫如何忘記一個唔會返嚟嘅人。麥兜拎起本書，封面係一個笑住但係流緊眼淚嘅卡通人。佢翻開第一頁，寫住第一步，接受你唔係主角，佢人生冇咗你一樣都會好精彩。佢喺度苦笑，好細細聲咁講：佢本身就精彩過我啦。老闆聽到，跟住就喺收銀台前面講啦：唔係每個人都會發光㗎，但係你可以夜晚做佢行人路嘅燈柱。麥兜就望住天花板就講啦：但係我想做佢天花板吊住嘅星星，咁佢抬頭就望到我啦。老闆冇出聲，只係將另一本筆記簿放低喺佢前面，上面寫住點樣放低一個你唔想放低嘅人。麥兜冇翻開，淨係講：我覺得我未準備好放低佢啊，但係我唔想日日喺度喊咯。老闆望住佢，嘆咗口氣：咁你可以試下學識點樣喊完之後笑返出嚟啦。